大家好，我回想翻我第一次嚟香港，系1948年，当时呢由上海坐船嚟香港，再到纽约去读书。之后要嚟过好多次演讲同埋开会，直到1997年香港回归，我都跟住翻嚟工作。咁今日我真系好高兴有机会同大家讨论一下语言之旅演化。认知及神经科学，我自家研究语言呢，已经有好几十年了。后生的时候都学过好多不同的语言，我一直非常喜欢香港的语言，就是广东话。咁香港话呢比较保留古音，尤其系 P、T、K 呢啲入声字。举例嚟讲呢，十、七、六呢个数目字呢 ，P、T、K 保留得相当嘅完整。好多大家都好喜欢读的唐诗宋词，他们是1000多年前的作品。如果用普通话读呢，好多字都变作音，但是广东话都总是押韵的，朗诵的时候特别好听。可惜的是，我来到香港好多年，香港话一直都没学好。有一部分当然是因为工作忙，但是最大一部分是我年龄的问题。通过神经科学的研究，我们也越来越了解年龄和学习的密切关系。学习语言最好是就是十几岁那阵，在这个时候学语言比较来不费吹灰之力，事半功倍。咁系因为呢个阶段呢，呢个神经网络发展会好快，但系当我哋老咗嘅时候，介意开始退化啦，大脑就好似要收工咁样。下面嘅系方作文。博士是地道的香港人，他和我一起合作好多年，做一些关于语言和老化的跨学科研究。今天的讨论主要是由他们报告我们研究成果，不过我当然都会留低一次讨论问题，唔该晒。好，大家好，我叫 Manson 方，我系香港理工大学中文及双语系嘅助理研究助理教授啦。咁今日講嘅內容咧，其實我聽黃少元教授講過好多次噶啦。
咁所以今日其實雖然我負責講啦，但係好多張 slide 咧，其實都係直接喺黃教授好多唔同嘅演講度攞嚟用嘅直接。咁所以陣間講得好咧，就佢功勞啦；講得唔好咧，就大家多多包涵啦。咁我就入正題啦。咁大家呢度咧見到有張名畫啦，係啦，佢係由一個十八世紀嘅法國畫家 Paul Gauguin 畫嘅。咁 Paul Gauguin 咧中文就高更啦。咁佢喺張畫嘅左上角上面咧就問咗三個問題 ：Du venons nous? Que sommes nous? Voulons nous?咁翻譯做英文咧就係 Where do we come from? What are we? Where are we going? 咁呢三個問題咧，雖然短短十二個字，但係真係不得了啦。因為其實好多經典嘅大思想家啦、現代嘅科學家咧，都問過呢啲問題嘅。咁譬如係物理嘅粒子碰撞實驗咁樣啦，咁都係想知翻我哋嘅宇宙係點樣形成嘅，即係我哋喺邊度嚟嘅。咁我哋今日就係主要想通過呢三個問題啦，嚟同大家討論今日嘅主題嘅。咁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從哪裏來，即係我哋喺邊度嚟啦。咁關於呢個問題咧，達爾文喺1859年出版嘅《物種起源》咧都嘗試回答過嘅。咁不過當時咧因為宗教問題所限啦，咁所以佢嘅答案咧係答得好隱晦嘅。咁直到去到1871年。出版的就 Descent of Man 啦，咁通常譯做呢個人類嘅由來嘅，咁佢先至夠膽去講我哋同人類啊，同黑猩猩同係有一個共同嘅祖先嘅。咁由達爾文到而家啦，其實已經過咗大約100多年啦，咁但係佢嘅答案咧都仲係為科學界普遍所接納嘅。咁例如通過基因分析啦，我哋可以畫出一啲同靈長類嘅譜系圖，同埋估計我哋人類同埋各種靈長類最近嘅共同祖先啦，係生存大概係幾耐之前生存啦，同埋佢哋係大概幾時開始又變成唔同分支分開演化嘅咧？咁按呢個譜系圖睇啦，左邊咧就係我哋人類。最左邊咧就係我哋人類，而越右邊嘅人咧就越嚟越右邊嘅人咧就越嚟人類嘅基因咧越遠。咁譬如人同黑猩猩啦，個基因咧係相差1.2% 嘅，而同長臂猿咧就大概4.0%。咁我可以由呢啲數字咧大概估算翻咧，其實人同黑猩猩個共同祖先大概是5到700萬年前啦，而人同長臂猿就可能再遠啲，咁就共同祖先咧係大概1800萬年前生活嘅。咁不過我哋讀語言學嘅人咧，其實最想知道咧就係我哋究竟人類係幾時開始會有語言嘅咧？咁要回答呢個問題咧，某程度上係問緊咧，就係我哋喺呢一支。在這支人種那裡即進化的過程裡面，在生理和在生理條件上有幾時才會有機會去發展出語言呢？首先呢，有一點是比較容易明白的，就是發音的部位呢和個結構呢要跟現代人類是相似的。咁人同黑猩猩比啦，因為人類嘅喉頭咧係即係下降咗嘅，咁口腔到喉嚨咧呢一度好似有兩條管咁樣，咁可以發到好多唔同音嘅。但係你如果相對翻咧黑猩猩咧，就好似只有得一條管咁樣，咁佢發出嘅聲音咧係比較有限嘅。咁不過咧就係除咗要發到音之外咧，我哋更加要問嘅咧就係人類嘅認知能力。究竟是在幾時開始可以支撐到好似語言咁樣一個咁複雜嘅認知行為嘅咧？而至於呢方面咧，我哋就要考慮大腦嘅進化啦。咁呢張圖咧就講咗好多唔同動物嘅腦有咩分別嘅。咁有兩點好明顯啦。第一點咧就係人腦咧比其他動物嘅腦咧係大好多嘅。而第二咧就係人嘅大腦咧係好多接近嘅。
而其他動物就比較少。值得一提的就是和人類最近的黑猩猩的腦只有大概300-400cc， 但我們人類的腦平均就有 1400cc， 而就算是三歲小孩的腦部已經發育到大概有 1000cc 那麼多了。所以我們不禁會問的就是，在這幾百年、幾百萬年來，其實人類進化的過程是怎樣的呢？很好彩，我們有一些專門研究古人類的考古學家、生物學家為我們解答這些千古難題。所以之後這幾張 slide 我就會簡介一下這幾百萬年來人類進化的里程碑。好，咁呢度有副颅骨喎，咁系1974年發現嘅，發現嘅地點咧係東非嘅埃塞羅比亞一個叫做阿花嘅地方。咁當時嘅技術咧就仲未可以好準確咁樣分析佢究竟係幾時發現嘅。咁後來咧到1994年咧，就科學家終於判斷到佢大概生存嘅時間係318萬年前。咁研究團隊發現佢嗰晚咧就聽緊 Beatles 嘅一首歌啦，叫做 Lucy。咁佢哋咧就將呢個顱骨嘅主人咧就命名做 Lucy 啦。咁 Lucy 有咩特別呢？首先咧就係佢個骸骨樣本咧係好完整嘅。咁而通過佢個盤骨啦，同埋嗰個膝頭嘅形狀咧，我哋大概可以估算佢係應該用雙腳嚟行嘅。不過咧，就係佢仲未算係一個人類嚟嘅，所以佢嘅學名咧最後咧就叫 Australopithecus afarensis， 中文咧就係南方古猿。而佢第二個特徵咧就係佢嘅腦容量咧，其實係同現代猿猴咧係好相似嘅。咁呢一點咧就證明咗一個理論咧，就係 bipedalism， 即係用兩隻腳嚟行咧呢樣嘢咧係比腦部快速進化嘅時間咧係早嘅。咁喺南方古猿之後咧，我哋就進入人屬嘅範圍啦。咁當中咧就係直立人咧係一個好成功嘅人類分支嚟嘅。咁佢大約由200萬年前咧，我哋就開始揾到佢嘅足跡啦，一路去到100,000年前，咁佢哋先絕種嘅。咁佢哋同再早期啲嘅古人類咧係有啲分別嘅，就係明顯啦，佢哋係掌握咗點樣用火啦。同埋佢哋嘅石器咧係比較先進嘅，即係呢啲係再之前嘅人古人類用嘅石器嚟嘅。你見到就係其實一嚿石咁樣劃磨劃少少咁樣就係工具啦。咁但係佢哋直立人用嗰啲咧就即係需要用嘅時間咧係即係個複雜程度係高好多嘅。咁而且咧就直立人咧係頭一支成功衝出非洲嘅人屬啦。咁例如呢個頭骨咁樣，佢就喺印尼嘅爪哇度揾到嘅。咁我哋細細個讀到嘅周，即係會讀書會讀到嘅呢個周口店北京猿人咧，其實都係直立人嘅一個分支啦。咁根據化學嘅分析表都示咧，就係呢班直立人咧，大概80萬年前咧已經去到北京噶啦。咁呢直立人去到100,000年前就好似絕曬種咁，咁我係相信咧就同冰河期嘅開始係有關嘅。咁呢張圖就概括咗近呢幾百萬年嘅人類進化史啊。整體嚟講咧，人嘅腦部咧係不斷增加嘅嗰個 size。咁再加上一啲考古學嘅證據咧，好多學者咧其實都相信呢幾廿萬年咧，其實啲古人類係開始可以講到一啲原始嘅語言嘅，即係所謂嘅 proto language。咁有啲學者咧甚至認為咧，原始嘅語言嘅形式咧應該就係可能係用手語或者用啲面部表情。咁佢哋點解咁講咧？就係因為我哋而家見到嘅野生猩猩咧，其實都係習慣咗用一啲手勢啊、表情啊嚟溝通嘅。所以有些理論就是當我們人類開始用兩隻腳來行，兩隻手 free up 了就可以做 更多的動作，或者是動作可以越來越複雜。隨著要求的動作是越來越複雜，我們的腦部負責控制手的部分都會越來越控制得好。而因為控制口和手的部分其實是很鄰近的，所以我們慢慢就可能會發展出口語了。
好，咁我哋而家咧就进入第二部分啦，就系人系乜嘢？咁我哋由第一部分咧，其实见到咧就系人都应该系由一啲灵长类嘅动物进化而嚟嘅。咁但系点解只有人类可以征服全个地球咁滞啦，而其他动物就好似冇咁嘅能力咧？咁关于呢个问题咧，100年前蔡元培先生系咁样回答嘅。咁佢就问：同是动物，点解得人类系不断嘅进步，能够创造文化咧？咁佢嘅答案咧就系人，因为人类有历史，而其他动物咧系冇嘅。咁因为佢哋冇历史啦，就唔可以将过去嘅经验咧传落去。咁又问咯，咁点解人得人可以创造历史，而其他动物又冇嘅咧？咁佢嘅观点咧就系得人类咧先有变化无穷嘅语言。咁语言虽然好重要啦，但系佢始终需要一个载体嘅。咁我哋而家当然知道大脑就系我哋用嚟思想嘅器官啦，但系其实呢一点唔系我哋想象中咁即系直观嘅。咁其实好多文化咧，一直我哋系认为我哋系用心嚟思想嘅。咁譬如我哋中文入面啦，我哋系讲心情、心意、心神、心境咁样。咁我同埋我哋系话心理学嘅。咁呢个其实唔系好准确啦，我哋应该系叫脑理学至啱嘅。不过讲开心理学咧，就继续讲落去咁解嘅啫。咁其实呢一点咧，古希腊嘅 Hippocrates 咧，好早已经提出我哋唔系用心脏嚟谂嘢嘅。咁佢就讲啦，除咗大脑以外咧，系冇第二啲嘢噶，能够带嚟喜乐、愉悦、欢笑、嘲弄、悲愁等等。咁所以佢咧认为人对即系大脑对人嘅宰制权咧系最大嘅。咁不过咧喺 Hippocrates 之后咧，对大脑嘅认识咧其实一直都冇乜突破嘅。咁其中一个主要嘅原因咧就系好多文化咧其实系唔可以解剖啲尸体嘅。咁我哋连个构造系点样都唔清楚嘅时候咧，就好难去深入了解咁样咯。咁我要差唔多等到大约1500年咁先至开始知多啲人脑嘅构造嘅。咁然之后我又要等到等多几百年咧，先有啲大突破啦。咁到19世纪末咧，西班牙嘅 Ramón Santiago y Cajal 咧，佢就用显微镜发现咗神经元，即系神经系统嘅基本单位。咁可以話咧，就係由自從發現咗神經元之後咧，我哋呢方面嘅認識咧，先至慢慢加深啦。所以呢方面嘅科學研究咧，先至可以正式開始咁樣。咁而發現咗神經元之後咧，人類對認知能力、語言又有唔同嘅詮釋喎。咁例如諾貝爾生理學獎得主 Francis Crick 啦，即係發現 DNA 雙螺旋結構嗰位啊，佢咧就好認同人類最富特色嘅能力咧，其實就係我哋可以掌握到語言。咁佢認為咧，我哋嘅心智咧，包括語言在內嘅一切行為咧，都係可以用神經細胞同埋其他相關嘅分子之間嘅互動嚟解釋嘅。咁佢甚至講咧，你不過係一堆神經元嚟嘅啫 ，you're nothing but a pack of neurons。係啦，咁所以如果我哋有幾個問題可以問嘅，就係如果我哋同其他動物都係一堆神經元，咁點解語言有得係我哋獨有嘅咧？尤其係黑猩猩同我哋嘅 gene 咧有成98% 係一樣嘅，咁其實佢哋會唔會具備足夠嘅認知能力去學語言嘅咧？如果唔得嘅話，咁究竟動物係欠缺咗乜嘢能力，令到佢哋掌握唔到語言咧？同埋就係如果我哋俾足夠嘅時間，等啲黑猩猩去繼續進化，其實會唔會出現一啲同人類智慧好相似，甚至比我哋更加聰明嘅物種咧？咁要回答呢啲問題咧，其實最好嘅方法咧就係直接去觀察一啲動物啦，睇下佢哋其實有咩認知能力嘅。咁呢樣嘢咧就係靈長類動物學家 primatologist 嘅工作。咁呢個科學家咧叫 Jane Goodall 啦。咁佢後生嘅時候咧就好大膽嘅，或者你可以話佢好浪漫啦。佢就走去非洲同埋啲黑猩猩住。咁佢發現其實黑猩猩咧同人一樣嘅，係好多面部表情同埋手勢嘅，情感好豐富嘅。同
同埋佢都發現其實黑猩猩咧係有用工具嘅能力嘅。咁譬如黑猩猩如果想食啲白蟻咁樣啦，佢會揾一支樹枝咧就搣走咗啲葉，然之後咧就將啲樹枝掉落個窿度，咁啊掉啲蟻上嚟食咁樣。咁所以從呢個角度講咧，其實佢可能都係有做一啲簡單工具嘅能力嘅。另外咧就係、猩猩咧係有自我意識嘅。咁例如如果喺只猩猩瞓著嗰覺嘅時候咧，喺佢嘅耳仔啊或者鼻度咧有啲紅油，等佢瞓醒咧就再俾塊鏡俾佢照，咁佢會立即意識到其實塊鏡入面嗰只猩猩咧就係自己嚟，佢會想去抹走嗰啲紅油啦。咁淨係呢樣嘢咧就聰明過啲貓同狗好多。咁所以話咧，其實喺好多層面上高咧，猩猩同埋人咧真係好似嘅。咁去到終極測試啦，就係到底我哋可唔可以教黑猩猩語言咧？咁呢個實驗咧係喬治亞州立大學做嘅。咁起初咧，班科學家咧其實係想教一隻叫 Matata 嘅猩猩媽咪係點樣用語言嘅。咁佢係俾一個貼滿簡單圖案嘅鍵盤俾佢啦。佢撳一下咧就會俾相關嘅實物佢，或者俾嘢佢食啊，或者幫佢勾下痕咁樣。咁一路勾咧就會講句英文俾佢聽咁樣，邊個 tickles 邊個咁樣。咁好笑嘅係咧，就係呢隻猩猩媽咪咧就好似冇乜語言天分咁樣嘅，反而係佢個仔 Kanzi 咧就好中意用嗰個鍵盤。咁去到 Kanzi 四歲嘅時候咧，其實佢已經學識曬個鍵盤上高嗰44个字啦，而且佢仲識相對應嘅英文詞語添。咁不過咧，就係有樣嘢佢係一直都做唔到嘅，就係佢始終唔識組合幾個掣嚟表達一啲比較複雜少少嘅動作。咁你可能會問啊，佢哋係咪因為記性差咧，或者我哋叫短期記憶差咧，就記唔到一啲長嘅序列啦？咁所以我哋就唔可以表達一啲複雜啲嘅句子啊。咁不過因呢個猜想咧，其實好快係站唔住腳嘅，因為我哋如果真係 test 嘅話咧，係發現黑猩猩嘅短期記憶啦，甚至比大學生嘅短期記憶仲係好嘅。咁譬如叫佢哋喺個熒幕嗰度按住某一個次序嚟撳掣啦，佢哋係可以撳得好快嘅。咁呢樣嘢係人類係做唔到嘅，其實。所以 so far 嚟講咧，就係猩猩咧係通過曬啲測試咁滯嘅。咁仲有一個能力咧，就係人類有而佢哋未必有嘅嘢咧。呢個能力咧就叫 theory of mind。咁中文咧就叫心靈理論啦，即係佢究竟識唔識代入其他角色嚟諗嘢。咁例如呢度有隻猩猩咁啦，佢見到有人揸住隻蕉，咁就好想問佢攞嚟食喎。咁但係咧，如果到呢個同一個人，個頭笠咗個桶之後咧，佢係唔會理嗰陣佢望唔望到自己嘅，咁佢會繼續去問嗰個人嚟攞隻蕉嚟食。咁即係話咧，佢係即係套入唔到嗰個人佢個角色係應該睇唔到你嘅嗰一刻，咁點解你仲會繼續去問佢咧？咁你或者會話啦，究竟呢個能力有咩大不了咧？咁據我諗咧 ，theory of mind 重要咧，係因為佢反映到我哋究竟可以理解到幾多層嘅動作。咁譬如就咁講一句例子啊，譬如佢見唔到我求緊佢，咁你係要代入對方嗰個角色咧，先至理解到或者組織到呢句句子嘅。又或者更複雜嘅，譬如我知道你知道佢幾時出門咁樣。咁我主要轉咗三次啦，如果冇 theory of mind 咧，其實我係好難理解或者組織到呢句句子嘅。咁有時我哋教小朋友英文啦，問佢 who are you， 咁正常嚟講應該係要答 I am 乜乜噶嘛，但係有啲小朋友係好堅持會回答 you are 乜乜嘅，因為佢代入唔到就係嗰個 who are you 嗰個 you 其實係問緊佢自己，唔係嗰個係咯，唔係嗰個 you。咁所以換句話講咧 ，theory of mind 咧係溝通嘅基礎之一啦。如果冇 theory of mind 咧，就算識講嘢咧，其實最後都好似雞同鴨講咁樣。咁我哋可以用黃少元教授喺1979年寫嘅一段引文嚟總結語言同各種認知能力嘅關係嘅。咁佢話咯，
語言的演化就好像一個馬賽克的傷陷過程，語言的不同的層面，例如語意、音意、詞法、句法出現的時間都是不同的，而這些能力原本是一些非語言過程的基礎，例如是感知、記憶這些，咁呢啲能力咧係動物身上都會有嘅，只係程度有唔同。咁但係喺人度咧，逐漸咧呢啲唔同，好似碎片咁嘅認知能力，就可以慢慢發展成語言可以用嘅配件。咁就好似喺一個馬賽克度添加碎片一樣。咁所以從呢一個角度嚟睇咧，我哋可以話只有人類咧就可以好似將呢啲碎片咁嘅能力咧建構成一個。語言的系統，而其他動物呢就會保持一些碎片，這樣組織不到一些複雜的語言系統出來。討論到這裡，我們回到這個問題，就是如果給足夠的時間給黑猩猩繼續演化的話，其實會不會出現一些與人類智慧很相似甚至比我們聰明的物種呢？我自己這裡就沒有一個很好的答案，不過以下的這一段引文可能給到大家一些啟發。這段引文是 James Herbert 寫的，他就說了，為什麼語言只是在一個物種中進化呢？這個有時我是會覺得是語言進化面一個很艱難很具挑戰性的問題，但他就覺得不是，因為他舉了兩個例子，為什麼得大象有很長的鼻是可以拿來拎東西的呢？又為什麼得長頸鹿有很長的頸呢？所以他的觀點就是很多物種其實都有獨特的特徵，而我們其中一個獨特的特徵就是語言。那為什麼得我們呢？就是人類恰好就是可能就是第一個演化出語言的物種。如果我們繼續給時間流逝，其實其他物種都可能會走上相同的進化道路。畢竟語言都是一些比較新的發明，最多只有50萬年或者更加近期，所以如果我們給其他動物或者其他物種時間，他們都可能會仿效的。但是問題就是人類會不會允許這種情況發生，即是說其實未必其他動物就永遠產生不出語言這種能力的，只不過在剛剛我們生存的這個時間點，能夠說話的人動物就只有人類，而現在人類無處不在，如果人類不絕種，其實我們會不會允許其他動物發展出語言出來呢？我相信答案是否定的。我們剛剛確立了語言是人類一個獨一無二的特徵，而我們之所以有語言，就是其實因為這幾百萬年來我們演化出一個比較獨特的大腦或者腦部樣。不過我們對於人腦其實是如何組織語言功能呢，其實是有很多東西未搞清楚的。之後這幾張 slide 就讓我很快地講一講，其實我們這方面過去的百多年有什麼突破的呢。這裡兩位就是研究語言障礙的先驅，他們都是19世紀的醫生來的， Paul Broecker 和 Carl Wernicke。 Paul Broecker 就是法國人， Carl Wernicke 就是德國人。 Broecker 中文就是布羅卡，他就大約是在1860年遇到一個 case， 就是一個50歲左右的病人，個名字就叫 Le Bon。 他來來去去只說到一個字，就是 Dan， 所以呢就他會叫他做 Monsieur Dan。 但他其他認知能力是 OK 的，包括是理解到語言的。不過很不幸， Broecker 看這個症看了大概兩年之後， Le Bon 就因為某些感染就死了。 Broecker 就拿他的去做解剖，看看究竟他的腦袋是哪裡出事的。 Broecker 發現原來他的額葉那裡，即是前腦的前面就是額葉，額葉的 下半第三條腦回就叫額下回，發現過他的位置其實是損傷得很厲害。
咁 Broker 後來又遇到類似一個病人喎，叫 Lalon， 咁佢咧嘅情況好啲，就講到五個字。咁解剖之後咧，又係發現佢喺差唔多嘅位咧係有嚴重嘅損傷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叫呢個區域咧做布羅卡區咁樣。咁大約十幾年之後咧，就到德國嘅威尼基咧，發現到另一種語言障礙啦。咁佢我哋而家咧通常叫呢一種語言障礙做威尼基失語症嘅。咁呢一種病嘅病人咧，講嘢係非常之流暢嘅，不過佢哋嘅理解能力咧就好差，同埋我哋係唔會聽得明佢講嘢嘅。咁譬如有個醫生問個病人：你覺得今日點啊？咁佢可能會咁樣答嘅 ：It just suddenly had a fever, and all the fever had gone with it. Even stepped my horn. They took them from earth, you know.即係每一句咧，其實都係好流暢嘅，但係其實入面啲意思係怪怪地，係聽唔明嘅。咁好似布羅卡咁樣啦，威尼基咧都喺個病人死咗之後咧，就攞佢個腦去解剖啦。咁佢發現咧，病人嘅裂葉啊，即係呢個 temporal lobe 咧，係幾乎係成大忽都冇咗咁滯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叫呢個比較厚啲嘅區域做威尼基區啦。咁所以如果我哋簡單做結論咧，就係布羅卡區咧係用嚟做説話，用嚟説話嘅，而威尼基區咧主要同理解能力有關。咁過去呢三十幾年咧，因為多咗一啲腦成像嘅技術啊，例如磁力共振咁樣，所以其實我哋對語言喺大腦嗰個分布咧，係個呢個發展係進步得好快嘅。咁不過關於語言嘅研究咧，好多都仲係集中喺大腦皮層嘅。咁因為大腦皮層喺進化嘅過程咧，係比較遲出現嘅結構嚟嘅。咁所以我哋成日會認為咧，好似語言呢啲咁高層次嘅認知能力咧，應該係由個大腦皮層嚟掌管嘅。不過我呢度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比較出奇嘅 fact 啦，就係其實原來小腦咧，即係後面呢一忽咧，呢個 cerebellum。在容量來說，它雖然只是佔大腦的 10%， 但它竟然是有 80% 的神經元的。我們這十幾年的研究其實發現它這些皮層下的結構，包括小腦、丘腦 thalamus 或者基底核這個 basal ganglia， 其實很多都有語言的功能的。所以這個大腦究竟是怎樣支撐語言這個問題呢？其實還有很多地方是等我們科學界去研究的。今天的 talk 講到這裡，我們基本上已經討論了今天的三個主題，不過還有最後一個問題我們還未討論，就是高更的第三個問題， Where are we going？ 關於這一點，因為我們的科技不斷改變越來越進步，而且亦同時越來越危險，所以其實最聰明最聰明的大思想家可能都未必準確地預測到未來。譬如高更，他問那三個問題的時候，下次他想像不到我們會有人工智能可以隨時打敗全世界的圍棋冠軍。所以最後這部分我就想集中講一些我們經歷緊或者遲些都會經歷的，就是老化了。咁即係 where are we going 啦？咁呢個表咧就係政府統計處做嘅資料，用政府統計處嘅資料做嘅。咁發現60歲嘅人口咧，而家係大概29.38%。咁比起十年前咧，多咗成9.69% 嘅。咁中國嘅情況咧，都係差唔多。咁不過如果講人口問題咧，人口老化嘅問題，香港係更加嚴重嘅。咁人口老化啦，會帶嚟好多新嘅疾病啦，新嘅神經疾病啦。咁呢個問題咧，其實相對於嚟講係新問題嚟嘅，因為我哋其實都聽過呢句噶啦，人生七十古來稀。咁其實以前好多人咧都未活到老年，所以佢哋都唔會有機會去有一啲奇怪嘅神經疾病，都未活到嗰個歲數嘅已經過身啦。但是隨著我們的醫學不斷進步，人的平均壽命是越來越長的，變相其實會多了以前一些比較少見到的 case。 當中比多人關注的就應該是阿爾茲海默症。阿爾茲海默症就是其中一種的認知障礙症 dementia，
即是所謂的老人痴呆。就我們香港來說，提起阿爾茲海默症，多數都會想起光纖之父高勳教授。王少元教授其實都認識高勳教授很多年，他患病期間都有去探過他。咁我哋其實呢一組咧，就基本上係由嗰陣時開始啦，就多咗留意一啲關於老化嘅研究咁樣。咁我哋知道，如果係患有阿爾茲海默症嘅話咧，即係個大腦會收縮得好勁啦。咁就個中間嗰個腦室咧係會隨住擴大嘅。咁佢每平均每年咧就會大約大大概 2.9%。但是其他皮層下的結構呢就會收縮，尤其是好像Entorhinal Cortex 海馬體咁樣。海馬體我相信出名啲就大家都應該有聽過嘅。咁 Entorhinal Cortex 咧就喺海馬體隔離咁樣，咁同記憶啊或者一啲 spatial 嘅空間感係有關啦。咁有研究指出咧，其實呢一啲大腦嘅病態變化咧，可以比確診咧係早好多年嘅，甚至係廿年都有。咁透過臨床診斷咧，其實多數咧都要等到有輕微嘅認知能力下降之後，即係所謂去到呢個輕度認知障礙呢個階段咧，先至會有機會測到出嚟嘅。咁所以如果我哋可以及早咁樣由一啲大腦嘅 biomarker 或者生物標記咧，就估計到一個人有幾高嘅可能會有認知障礙症咧，咁可能就可以佢喺佢未病發之前咧，用一啲保健嘅方法咧嚟預防佢啦。咁另外就係啦，通常我哋會話語言能力咧，通常喺認知障礙症入面咧係好遲先至會退化嘅。不過其實很多即係用嚟做篩查的 test 咧，佢通常只會問一兩條問題，例如叫個病人重複一些句子啊，講出一對詞語係乜嘢關係之類咧，就已經算是評估了個語言能力噶。咁我哋暫時其實仲未知道，如果用一些比較嚴謹啲嘅方法嚟測語言咧，其實會不會對診斷到不同的神經疾病咧係會有幫助嘅咧？咁我哋要達到呢個目的咧，其實有樣嘢咧係好緊要嘅，就係我哋要首先搞清楚，其實所謂嘅正常老化究竟係一個乜嘢嘅過程咧。咁呢一幅圖咧就介紹咗大腦入面灰質同埋白質同埋年齡嘅關係。咁灰質咧就係神經元嘅細胞所組成嘅。咁按容量嚟講咧，灰質咧就大概喺11歲嗰陣咧會到達頂峰。咁之後咧，發育期開始咧，就會出現一個叫突觸收展嘅現象。咁灰質咧嘅容量咧都會慢慢減少，而白質咧就係神經元嘅神經纖維啦。咁去到30歲左右先至去到頂峰嘅。咁從行為上嚟講咧，後生嘅嗰陣嘅認知能力咧係最好嘅，例如計數會計得快啲啦，記性好啲啦，做嘢會快啲咁樣。但是其實很多人可能會覺得一個人的語言能力是會慢慢進步的，尤其是講緊理解語意方面。語意即是詞語的意思，或者句子啊、語言的意思咁樣咯。咁呢幅圖咧就指出我哋定義一個詞語的能力咧，同埋其他的理解能力咧，個頂峰咧係大約喺50歲左右。不過咧，科學界咧就仲未搞清楚，其實點解我哋嘅語言能力咧，尤其係理解能力會慢慢變好啦，而同埋究竟係邊一啲區域同埋神經網絡係有關嘅咧？咁我同黃教授喺前幾年開始咧，就想用一啲腦成像嘅方法嚟研究呢個問題啦。咁一開始我哋係去深圳嗰邊嘅，咁呢度大概係2017年。咁當時主要係做少少可行性嘅研究啦。咁到上年咧 ，PolyU 咧就終於買咗自己嘅MRI 啦。咁我哋就真係開始着手做實驗啦。咁呢個係我哋大概5年前喺深圳照嘅。咁左邊咧就係我嘅腦，右邊咧就係黃教授個腦。咁我後生幾廿年啦，咁個腦仲未開始收縮啦。咁黃教授個腦咧係真係收縮咗唔少嘅，咁所以中間你陣間睇到咧個腦室咧係會膨脹咗好多嘅。
去到中間呢度咧，尤其係好明顯嘅嗰個分別。我再播多次，就係呢個位咧，就係分別係都幾明顯嘅。咁不過如果我係認識黃教授嘅人咧，都知道佢喺思考方面我係真係冇得頂嘅。咁揾100個同佢一樣年紀嘅老人家咧，其實都未必揾到一個更加精神、更身體更加好嘅。咁所以目前嚟講咧，其實我係相信老咗咧，大腦係會有啲補償嘅機制咧，令到一個人咧，就算個腦收縮咗咧，其實個功能上高咧，都仲係可以保持到嘅。咁為咗研究啲補償機制啦，咁我哋就同 RGC 咧申請一啲資助，咁主要其實都係做翻啲磁力共振嘅。咁時間所限啦，我哋同埋個實驗係仲收集緊數據嘅，咁所以我今日淨係可以簡單介紹一下個研究啦。咁呢度咧係一個後生女嘅數據嚟嘅。咁呢張圖咧係講緊佢聽一啲句子嘅時候咧，到底佢個布羅卡區同埋其他腦其他嘅區域咧有冇咩關係咧，或者我哋叫有冇功能連結 （functional connectivity） 咁樣。咁我哋發現啦，其實雖然布羅卡區咧話就話咧就係用嚟説話嘅部位，咁但係其實佢喺理解語言嘅時候咧都會好 active 嘅。而它和歸尼基區是會有很強的功能連結的。另外我們之前不是說過人處理語意的能力會慢慢變好的，我們就想其實我們是不是會越來越能夠自動聽得出一對詞語的關係呢？於是我們就做了一個實驗，就連續播一些詞語，是每次一對的，譬如蘋果、香蕉、花生、燕子這樣。咁參加者嘅任務咧就係判斷第二個詞語嗰樣係咪真詞嚟嘅，有時咧就會係假詞，譬如兔城咁唔知噏乜嘅。咁做呢個測試咧，其實就唔需要理會第一個詞語嘅，只需要理解第二個詞語就得噶啦。不過有趣咧就係，如果嗰兩個詞語係有關噶啦，譬如蘋果香蕉啊，咁我哋判斷第二個詞語係咪真詞咧，個速度係會加快嘅。咁呢個差別咧就大概係0.1秒左右。咁英文咧就叫 semantic priming 啦，中文就語意觸發。咁其有其在咧，隨住年紀增加咧，嗰個語意觸發咧係會越嚟越大嘅。咁呢方面咧印證咗我哋其實喺處理語意方面咧係越嚟越自動嘅。咁我哋嚟緊呢兩個月咧就會集中收集埋啲數據啦，就開始分析翻呢啲補償機制係點樣嘅。咁除咗 MRI 之外咧，我哋都會度一個人嘅腦電圖。咁呢張相入面咧，見到黃少元教授戴咗一頂好似泳帽咁嘅嘢啦，上高有啲電極嘅。咁就係一個咁簡單嘅 setup 咧，我哋其實就可以度腦電波噶啦。咁關於腦化方面，其實我哋做開腦電波嘅人咧，其實都會聽過嘅，就係我哋後腦咧入面有一個大概10 Hz 嘅信號，咁叫做alpha 波咁樣啦。咁呢度咧，每一格咧係1秒左右。咁喺1秒內咧，就大概有10次起伏到嘅。如果你數出嚟嘅話，係啊。咁呢個信號得意嘅地方咧，就係後生嗰陣咧，一個人越眼瞓咧，佢就會越大嘅。咁但係到老咗嗰陣咧，這個信號咧會越嚟越弱，而且佢會越嚟越慢嘅。咁用 MRI 咧，我哋其實想知道邊一個腦區會著燈咁樣啦，但係腦電圖咧就可以更加準確咁樣知道一個過程係喺幾時發生嘅。咁譬如呢個我哋做咗一個腦電圖實驗啦，係用嚟研究詞彙流暢度同埋干擾控制能力嘅關係嘅。咁與詞彙流暢度咧，就即係 verbal fluency 啦。咁參加者咧需要喺1分鐘之內咧講出越多同一個類別嘅越好。咁譬如係生果咁樣啦，就我哋就可以答士多啤梨、蘋果、橙咁樣啦。咁一路講咧，係一路唔可以重複嘅。而控制干擾能力方面咧，就要睇要一啲參加者睇一啲有5個箭嘴嘅圖啦。中間咧就個箭按中間嗰個箭嘴嘅方向嚟做一啲判斷。咁有時咧個方向係同旁邊嘅箭嘴一樣嘅，有時咧就唔同。咁呢一幅圖咧就係、是、講咗喺唔同情況下嘅大平均嘅腦電波反應。咁唔好睇小呢個 task 好似好簡單咁啦，但係其實要完成呢個 task 咧，大腦係要做好多唔同嘅計算嘅。
咁所以平均嚟講咧，腦電波咧都會見到好多唔同嘅成分嘅。咁驟眼睇數生果名同埋壓抑控干擾呢啲能力咧，好似冇乜關係咁。但我哋咧就發現喺老人家入面咧，如果呢一個 peak 嗰個峰值係比較細啲嘅話咧，其實呢個老人家係可以講多啲水果名嘅，平均嚟講。咁證明咗其實我哋講嘢咧都係牽涉到一啲控制干擾嘅能力啦。咁我哋團隊咧仲會計一下其他腦電波嘅新指標，咁譬如呢個 study 咁樣，我哋就係去計算唔同區域度到嘅腦電圖咧個複雜度咧係咪會隨年紀改變嘅？咁乜嘢複雜度咧？咁就英文咧就係 complexity 啦。簡單嚟啲嚟講咧，就係我哋可唔可以 predict 到嗰個信號之後係會點樣？咁好似平時颱風咁樣啦，路徑咧係會受到好多因素影響嘅，咁我哋就會話呢個問題咧複雜度好高，因為我哋估唔到佢之後會點樣去。咁我哋發現咧，就係喺前額嘅腦電圖咧個複雜度咧係會隨年齡下降嘅，不過後腦度到嘅腦電圖咧就比較穩定。咁我哋啱啱做呢啲研究咧，主要其實係想知道老化咧係會點樣影響語言能力啦，同埋產生乜嘢神經變化嘅。不過我哋最近咧就換咗另一個角度嚟諗呢個問題，就係究竟點解有啲人認知功能會退化得快啲，有啲咧就退化得慢啲咧？咁目前嘅腦神經科學咧係咁樣理解嘅，有啲人咧就多啲認知儲備啦。咁可能係佢讀多啲書啊，識多幾種語言啊，做過管理層咁樣，或者有錢啲都係一種認知儲備嘅。咁另一種咧就係腦儲備啦。咁同我哋嘅基因有關嘅，比較與生俱來嘅。另一種咧就係腦維護度，咁就係同我哋嘅生活習慣有關嘅，譬如係啲運動嘅習慣啊、飲食習慣啊、睡眠習慣等等。咁如果我哋喺年青嘅時間咧，係儲多啲認知儲備同埋腦儲備咧，咁就我哋可以防止我哋跌到落認知障礙症嗰個位啊。咁同埋最好就係有一啲好嘅生活習慣啦，咁令到我哋 keep 住嗰個腦維護度咁樣，係啦，咁就會冇咁容易有個認知障礙症咁。咁我哋目前就做緊一個實驗啊，就係教老人家外語啦。咁按認知儲備呢個觀點嚟睇咧，我哋有假設就係，如果老咗先嚟學外語，其實係咪都可以提高翻佢哋啲認知儲備咧？因為學語言係一個好 global 嘅事嚟嘅，我哋需要用到好多腦區咁樣，咁可能學一學咧，佢可能會令到一啲潛藏咗好耐嘅潛能咧，就可能啟發翻佢。如果佢高教育程度咧，我哋就會用教佢用電腦嚟學意大利文啦。如果佢教育程度低咧，就會用一個比較傳統嘅方法嚟教佢英文嘅。咁我哋暫時發現咧，左半球嘅腦部數據咧，同佢嘅學外語嘅表現咧係非常之有關嘅。咁不過學語言嘅時候咧，都會用到右腦，但係就好似相對嗰個關係冇咁強。咁同埋咧，就係學咗五個星期之後咧，我哋發現佢分辨語音啦，同埋認圖畫嘅速度咧係變好咗嘅。不過就嚟緊，我哋都仲要做多啲人先去確定呢啲 findings 咁樣。咁最後我想簡單講一講嚟緊我哋幾年會做嘅一個 project 嘅。咁呢個 project 嘅目的咧，就係去估算一下腦部嘅生理年齡。咁我哋會用好多唔同種類嘅腦掃描嚟做呢個估算。咁我哋希望咧就係提供到唔同結構同埋唔同腦區嘅生理年齡。咁例如一個人啦，佢可能係65歲嘅，但係佢唔同結構、唔同腦區估出嚟嗰個生理年齡咧，可以係好唔同嘅。咁嚟緊咧，我哋就會即係睇下呢啲生理年齡咧，可唔可以好準確咁樣預測到佢嘅認知能力啦，同埋佢啲腦部嘅生理年齡咧，同其他分析到嘅生理年齡咧，係有啲咩關係嘅？咁其他啲生理年齡咧，可以係用一啲口水啊、血液嘅樣本啊，咁嚟度佢普遍嚟講老化嘅情況係點樣？咁我哋可以睇到佢哋個關係咁樣。好，最後呢度有一段説話咧，係
基本上都是黃少賢教授寫的，我改了一點點，那我讀一讀給大家聽，總結一下今天的 talk。 今天的題目呢就是語言和認知，這個是一個很大的領域來的，我們只能夠蜻蜓點水地簡略地談一談其中一些小部分的問題。語言是認知的產物，而認知又建立在意識的基礎上面。很多不同種類的動物都有意識的，包括跟我們同屬靈長類的其他動物，所以他們有自我覺知的能力，以及他們的大腦是沒有能力充分學會人類的語言的，因此他們的認知是有明顯的上限。我們的腦部很獨特，但是一直到近幾百年我們才開始一些有系統性的腦功能研究。上面探討過19世紀的中葉的幾類病人，讓我們知道大概腦損傷是會導致什麼形態的失語症。目前全球的人口都在老化，隨著年紀的增長，很多神經退化和認知障礙的問題都會大量進入社會。面對這個挑戰，語言學家都希望用一些先進的方法和其他學科的同心協力應對這個挑戰，盡量將生老病死第四個步驟的病就減到最第三個步驟，就令老人可以健康地繼續工作和安享晚年。如果我們可以結合很多學科做到這一點，會是一件非常有意義的事，對社會、對語言學、認知科學、基因學、神經學都是一個莫大的貢獻。我在這裡想多謝回我們的研究團隊的成員，和一些研究的合作者，和研究資助的機構。多謝各位。